哋嚟到咧中院同埋柳琴班嘅樂器班嘅上課現場，我哋睇下班小朋友先。喂，你哋上堂開唔開心啊？好得意喎！呢班咧同其他樂器班唔同咧，我哋有兩種樂器嘅，分別係中院同埋柳琴。喂，其實邊一啲係中院咧？中院嘅同學可唔可以舉起你嘅中院啊？哇！原來呢隻重呢隻中，我覺得好搞笑啊！我一睇中院咧，第一眼望落去咧，係覺得一個人樣嚟㗎。好開心。係啊，開心嘅嘢嚟嘅。喂，喺我隔離咧就係我哋中院同埋柳琴老師黎老師啊。喂，黎 Sir，其實咧呢兩個窿有乜用嘅咧？呢兩個窿咧，其實咧係好似眼嚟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呢兩個窿咧係我嚟發聲嘅，佢主要係如果冇咗呢兩個窿咧嘅話，呢度細聲好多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咁咧，咦？我見到中院係有4條線。4條線。4條線嘅。咦？阿黎嗰隻中院又唔同樣喎，睇下先。呢個仲似人啊！呢個暈咗啦。呢個似唔似超人啊？呢個。隻眼暈咗啊！又一樣喎。係咯，嗰個就係即係動物嘅樣，呢個隻眼係好似月亮咁嘅樣，好得意喎，都係4條線啦。好啦，喂，咁你嗰啲咧，你嗰啲咩嚟㗎？唔該晒子啊，可唔可以借俾老師啊？呢個咩嚟㗎？柳琴，哇，柳琴！喂，黎老師啊，其實柳琴嘅都係4條線啦，佢音色啦同埋中院咧有乜分別嘅咧？柳琴咧會比較聲音會比較尖啲啦，係咯。咁同埋佢會因為佢個琴會比較細個啲咧，咁通常啱啱啲細個啲嘅朋友咧會咧容易啲開頭接觸到。唔怪得啦，我哋學柳琴嘅同學仔咧都係1、2年級喎，係咪啊？喂，一場嚟到，不如我請兩個姐姐演奏下中院俾我哋嘅同學聽，好唔好啊？好嘢，俾啲掌聲佢哋。好啊，嚟，好多謝謝。今日咧，我哋又嚟探訪另一個嘅中國樂器班，呢班係咩咧？睇佢，Bell 咩班嚟嘅？你哋學咩？呢個咩樂器嚟㗎？琵琶。咦，琵琶唔係食得嘅咩？唔係。過嚟做咩㗎？呢個琵琶？過嚟彈㗎喎。喂，你用咩彈咧？喂，阿蔡佩瑩。指甲。俾哥哥影下呢個指甲，呢個叫咩啊？呢叫做指甲。假指甲啊！我用真嗰啲指甲留長啲彈埋到。梗唔係啊。唔得㗎，要用假先得㗎。好嘢喎！喂，琵琶有幾多條線啊？影下呢個先。你叫咩名啊？你？林永璇啊！琵琶幾多條線啊？4條。可唔可以順序彈下嗰幾條線俾我哋聽下啲聲音啊？啊，幾好喎！可以訪問下你先。你叫咩名啊？關子欣。關子欣啊，彈琵琶難唔難啊？唔係幾難。唔係幾難啊！嗱咁咧，我哋都想聽下琵琶嘅聲音喎，不如我請阿4B 班蔡佩瑩同學為我哋示範一首《馬利有隻小綿羊》啊，有情。哇！我哋咧依家就嚟到笛子班啊，係我哋今集咧最後一種介紹樂器。喂，同學一齊舉高支笛子，向其他小朋友打個招呼好嘛？喂，講埋啲大哥哥先啊，鄭雲琪可唔可以介紹下支笛子啊？點樣揸㗎支笛子？咁樣。係喎，你試下擺上個嘴度吹下。係喎，非常之好。喂，難得嚟到啦，不如請咁多位小朋友為我哋演奏一曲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好嚟，好。好啊！
觀眾講拜拜先，拜拜。